好啦，今日講解翻呢份 MC。咁我其實呢份係2023年 DSE 嘅 MC 題目嚟嘅，咁就俾一啲中午去做，就我嚟温書啊、温 exam 啦。咁啊，順便拍翻條片就詳細講解翻啦。因為當其時2023嘅時候都有拍到條簡單講解片嘅，咁嗰條其實都 OK 多 views 嘅，都有大概500個 views 我睇翻。咁但係就嗰條係好簡略，咁抽咗幾條講啫。咁同埋當其時都仲有啲 account 嘅題目噶嘛。咁而家新 syllabus 咧就冇 account 題目噶啦。咁所以我哋就重新拍過啦。我將全部關而家新 syllabus 底下嘅 MC 都抽晒出嚟俾佢哋做嘅。咁啊，順便講解下。咁啊，順講啦。咁我已經將啲 keywords 去 highlight 咗成㗎啦。咁好似第一個為例，咁答案係 D 啦、2、3啦。咁點解一唔啱咧？一係講緊香港有好充足嘅天然資源可以自給自足，呢個當然係唔啱㗎啦嚇。咁好啦，3嗰個點解係啱咧？就香港係冇銷售稅㗎嘛，咁佢話冇銷售稅咪啱咯。咁所以第一題答案係 D 啊。好啦，第二題都幾多人錯嘅。第二題係咁啊，講緊權力同責任嘅。咁比較多人錯咧係3個點啊，咁啊所以講3個點。咁佢係講緊wider span of control， 即係控制幅度闊啲，即係例如 flat 呢種，咁就會多啲嗰個authority 權力。咁但係你想象下先，我有啲畫咗兩個情景出嚟㗎嘛。咁左邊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 flat 嘅 structure， 右邊呢個係 tall 嘅 structure。咁你望到啦，我喺度寫兩個嗰個如果都係叫 general manager GM， 咁佢哋係同一個 title 嚟㗎嘛，係咪？咁喺唔同公司同一個 level， 應該理論上個 power 係相同㗎嘛，即係唔係因為嗰間公司係 tall 嘅 structure 定係 flat 嘅 structure 就影響到佢哋同一個 post 嘅人嘅 power 嘅，咁所以就冇關係嘅呢個。咁3個點係唔啱嘅。好啦，咁4咧就係問緊 net present value。咁咧，我其實已經寫定條式出嚟㗎啦。咁就睇下嗰個投資值唔值得投資嘅。初要擺18萬出嚟，咁呢個就初投資嘅錢啦。呢度有個特別位嘅，就係佢即時有個2000蚊嘅 cash rebate， 有個現金回贈。咁因為呢個係即刻當刻有㗎啦，所以呢個係唔需要做 discount 嘅。咁所以直接係2000。呢度咧有個位係比較容易搞錯嘅，就係咧呢7萬同15萬咧係 beginning of year 2 and year 3。beginning of year 2 即係其實只係1年啫。beginning of year 3其實就係2年。咁呢個比較容易搞錯啲嘅。咁啊呢度變翻做 present value 之後，咁比較翻就會知道係賺定蝕㗎啦。咁賺錢就有錢賺，就值得投資啦。咁啊唔難計嘅。好啦，第6條咪答案係 A 啦，第一個。咁點解比較多人會搞錯嘅就係3個點啊？嗱，呢度咧重點係 possible reason for the change 轉變。3個點咧嗰句説話其實係合理嘅，本身獨資，而家係 private income。private income 的確係唔需要 disclose 個 financial statement。咁但係點解3唔係答案咧？係因為 change 本身獨資都係唔需要 disclose， 咁 private income 都係唔需要 disclose， 咁咪冇轉變到咯。所以3呢點咧就唔啱嘅，所以答案係1 only。好啦，第8條 compare with 獨裁 democratic 或者叫 participative 民主嗰隻係有咩好處咧？咁答案就冇1嘅，因為 democratic 呢隻咧。你係要同啲員工去一齊去，同啲下屬一齊去傾㗎嘛。咁一齊去傾咧，自然就唔可能 ，OK， 唔可能係話efficient 啲啦，因為會花多啲時間去討論啊成嘅。咁1個點係唔啱嘅。好啦，第9條，咁啊 credit card 咧，咁就首先第一樣嘢，2嗰個抵押品咧，其實之前都考過㗎啦，咁就唔需要抵押品嘅，咁所以第2點就唔啱啦。第3點亦都唔關事嘅，佢同你講嗰個年費可以 waive 咗，咁年費 waive 唔 waive 就唔係關 credit card 本身自己事，睇下個銀行有啲咩政策可以 waive 咗免咗個年費啫，唔關事嘅呢個係。咁啊答案係 A。好啦，跟住呢個 limited partner，Simon 係 limited partner，
即係暗示咧 Jeff 咧一定要係 general partner，因為就算係 limited partnership，我哋最少都要有一個 general partner。咁 general partner 就係佢要負擔晒間公司所有嘅 loss 嘅，所以就唔會話 maximum loss of both partner 就唔啱嘅，呢個説話係。咁所以第3點係唔啱嘅。好啦，12就問你個股價上升，咁記住好消息股價就上升，多咗叉電嘅地方，有個稅務寬免同埋技術突破可以慳到嗰個能源嗰個 efficient 提升咗，咁呢啲都係一啲好消息嚟嘅，咁所以全部都會令到股價上升。好啦，跟住13 unity of direction 統一嘅方向。咁好啦，答案係1。咁點解2同3唔啱咧？2嗰度講緊接受嗰個 supervisor 指示有 conflict， 咁呢個係 unity of command 嚟嘅。咁另外第3個點咧，週期性要檢討嗰個係 MBO， 咁呢個已經 out 咗 C 㗎啦。咁答案係 A 啊。好啦，第15條咧就係第3點係錯嘅，佢係講緊投資者嗰個權利同埋責任。你好頻繁地損失，喂，你電視機都有講啦，投資可升可跌啊嘛，咁唔會話因為你蝕錢蝕得多，你就可以投訴佢噶嘛，係嘛？除非佢係有啲蠱惑嘢去陰你你嘅啫。咁如果唔係你唔可以投訴嘅，因為投資係可升可跌，你可以真係唔好彩地次次都蝕錢嘅嘛。咁所以就唔關事嘅，呢個係唔可能嘅。16 SIPA 咁用消去法睇啊 A 嗰個咧，呢個重點係要喺香港生產運上大陸先免關稅，就唔係下下都免關稅。咁另外 B 嗰度人口流動，如果係可以自由流動，咁政府就唔需要set 邊啲行業可以輸入外勞啦，係咪先？就係因為唔係自由流動先至要睇下邊啲行業可以輸入外勞啫嘛。咁所以 B 嗰點都唔啱嘅。咁 C 嗰點直情完全唔拉更啦，咩關東南亞咩事咧？完全唔關事嘅，所以答案係 D。好啦，18係中小企，佢係補足大公司啦，係咪？跟住係 serve narrow market 啦。另外超過90%公司都係中小企，記住係90%以上嘅公司係中小企啫。但係如果係勞動人口就只係一半多一啲。好啦，19強積金，咁邊個 not 唔使供OK 係因為呢個低過最低要求，咁所以就唔需要供。好啦，跟住呢個就係跨國企業嘅，跨國企業就唔一定要請返其他地方嘅人嘅，咁嗰啲跨國企業公司喺香港都可以請香港嘅員工㗎嘛，所以就唔關事嘅，呢個第2點呢個就。咁跟住咧就企業家就唔係去幫手執行政府嗰啲經濟政策嘅。香港係一個自由市場嚟㗎嘛，香港啲人搞公司就係想賺錢嘅啫嘛，就唔係為咗配合政府推動政府執行政府嗰啲相關嘅經濟措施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呢個1個點係唔啱嘅。跟住24就定期存款 set 好咗個利率㗎啦，就唔會因為當其時市場嗰個利率轉變就會可以提升成日唔得嘅。另外，你如果喺中間做1年嘅定期，中間攞返錢咧，你唔好講話收利息，你直情會俾銀行收你手續費，咁所以3個點都唔啱嘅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上市條款，邊個唔係not 個上市條件？咁個 CEO 個能力個 qualification 咧就唔會係上市條件要睇嘅嘢嚟嘅。第一，咁佢個 qualification 你自己咩學歷啊？咁唔通學歷唔夠就唔可以做 CEO 咩？唔係啊，冇呢回事嘅。27社會責任，盡社會責任其實就主要就係唔係為咗公司會賺多啲錢。1個點係講緊我哋offer 呢個消費嘅 reward 俾啲 customer， 呢個目的係其實想啲顧客幫襯多啲啫嘛，即係從而公司做到啲生意嘛，所以呢個並不是盡社會責任嘅。咁好啦，29 bondholders， 債券嘅持有人就冇投票權啦，當然ordinary shares 普通股嘅持有人先有投票權嘅。咁另外債券係你借錢俾間公司啫嘛，你冇可能分到公司嘅 profit 嘅。咁另外就係應該係債券嘅人攞先過 shareholders， 就唔係 shareholders 攞先過債券嘅持有人，所以 A、B、C 都唔啱嘅。咁所以答案係 D。
咁啊，呢堆就係2023年嘅 DSE 嘅 MC，就係適合而家 syllabus 嗰啲。咁啊，希望方便到你哋温書啦。咁啊，有啲咩歡迎留言查詢，去 IGDM 查詢補習詳情嘅。咁啊，之後都可能會出翻其他之前年份適合而家 DSE syllabus 嘅 MC 講解嘅詳盡啲嘅講解，好似呢條咁樣。OK，咁就下次繼續講啦，係咁先。